突然好想食杜拜朱古力麻薯，製作非常簡單，將啲牛油煮溶佢之後咧，就加落啲米粉炒香佢，攤凍佢備用。預備開心果醬，擺一大斤落去撈埋啲米粉度，再煮溶啲牛油，等啲牛油溶晒佢之後咧，就加啲棉花糖落去炒，炒到佢全部溶晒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咧再加埋朱古力粉落去撈啦。預備啲牛油紙同埋橄欖油，倒啲棉花糖落去，然後我哋就製作餡料啦。好似包湯圓咁樣，將啲棉花糖壓平佢之後咧，就加呢個開心果餡料喺中間啦。封咗口之後咧，就可以擺落去啲朱古力粉落去啦。碌到佢咧每一粒咧都充滿晒朱古力粉，咁樣就完成咗呢款咁美味嘅杜拜朱古力麻薯噶啦。係時候試食啦，大家睇下嘅製成品係咪好靚咧？等我試下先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真係好爽脆啊！嗰個開心果餡料咧又好味喎，個皮又好煙韌，大家睇唔睇到我拉絲啊？入邊真係勁多餡啊，爆晒出嚟啊，好有口感啊！大家又中唔中意我介紹呢款杜拜朱古力麻薯呢？俾少少 tips 大家，棉花糖煮溶咗之後咧，唔好攤凍佢先用嚟包喎，因為棉花糖凍咗咧會變硬噶，包唔到噶。要煮溶佢之後，擺落牛油紙攤去暖一暖就即刻包咧，咁樣先做到呢個效果噶。同埋咧，嗰個開心果醬咧，撈完佢之後咧，要擺落去個雪櫃度雪一雪佢定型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搓唔到圓波波咧，咁就好難包到呢個麻薯噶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呢款杜拜朱古力麻薯啦，杜拜巧克力麻薯，希望大家喜歡啊！呢款咁美味嘅甜品呢，又可以叫做杜拜朱古力棉花糖麻薯啊！大家睇下，我又再拉絲啦，真係非常之煙韌啊！成粒麻薯咧都鋪滿晒朱古力粉啊，直到個嘴成個口都係朱古力粉啊！